大家好，今日咧就會講下 integration by part 嘅。咁其實 integration by part 咧係一個 special technique 嚟做integration 嘅。咁其實嗰條公式咧就係 in 如果 u dv 就原來等於 uv 減翻 in v du 啦。呢個係一個幾 useful 嘅integration 嘅 skills 啦。咁其實我哋幾時會用咧？就係有兩個 condition。第一個 condition 就係如果我哋見到咧係 in 緊兩個 variable 跟住 dx， 我哋多數都會係用 integration by part， 除非可能 part A 或者上邊嗰啲 section 度講到明唔係咁樣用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哋見到兩個 variables 咧，其實一定會咁樣做嘅。第二個情況咧就係佢 integration by part 咧就係調完啲 terms 之後咧出咗個 in v du。我哋如果見到個 in v du 咧係我哋常用嗰啲 integration formula 咧。咁其實咧應該都唔會錯噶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試下睇一個 example 啦。咁而家 example 咧就係 in x cos x dx。咁其實好明顯有兩個 variable 喺度啦。x cos x 呢啲問題我哋唔會識 solve 嘅。咁但係唔緊要，我哋咧就睇下其實我哋可唔可以用 integration by part 之後咧去 solve 到佢。咁其實咧我哋要 identify 咧就邊個係 u 邊個係 v。咁冇嘅，如果公當偽熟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好快 identify 啦。咁但係我哋而家當大家係咩都唔識，咁一齊去睇下，咁睇下大家會唔會睇完呢段 video 之後更加多感受啦，對呢個 integration by parts。咁其實冇嘅，你可以當呢個係 u， 呢個係 v， 你亦都可以當咧呢個係 v， 呢個係 u 嘅。咁啊試下做啦嚇。咁如果你當 x 係 u 嘅話咧，咁其實你係將嗰個 v 要掉翻入去先啦嚇。咁啊變咗 u 跟住 d sin 啦。咁掉完咗入去之後咧 ，uv 咁啊冇問題啦。跟住之後咧會等於一抽嘢啦，跟住係 in 嗰個 sin dx。咦？呢個樣我哋做到啦，因為呢個係一個我哋常用 formula 啦。咁如果呢邊咧，其實點咧？呢邊就會變咗in 啦，跟住 cos x， 跟住 d 嘅 x square 除翻2啦，跟住咧就會變成一嚿嘢減翻 x square d cos x。咦？呢個我哋唔係常見到喎，咁所以呢個可能性咧唔係冇嘅，但係比較低咯。咁同埋呢個我哋亦都已經係睇到個答案㗎啦嘛。咁所以呢條 example 咧，好明顯咧就係用左邊。呢一個UV 嘅assumption 啦。咁其實咧我自己個人經驗咧就係、其實多數咧你見到triple 嗰啲符號啦，咁即係 sin cos 啊，或者有陣時係 tangent 嗰啲咧，其實多數都係擺佢入去嘅。因為擺完佢入去之後咧，剩翻嗰啲如果係 x 嘅話咧，我哋一調轉咗成件事之後咧 ，dx 就係一啲好靚仔嘅嘢嚟嘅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試下做埋落去啊！做多次 x 跟住 d sin x 咁當然啦，呢度係用緊d sin x dx 等於 cos x 呢個 formula 啦，跟住就會等於 x sin x 減翻 in sin x dx 啦。咁如果咁樣之後會點咧 ？x sin x 咧就照寫，咁跟住咧就會係加翻 cos x 加翻 c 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個答案啦。咁但係咧做完還做完啦。咁但係如果大家去到複卷嘅時候咧，我其實都俾個咁嘅建議大家可以試下咧 D 一 D 佢，睇下係咪出翻 x cos x 出嚟嘅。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應該都係計錯噶啦。我哋試下 D 佢啊。成嚿嘢落去 D 佢。咁跟住呢個係 product rule 啦。呢個就係 x cos x 啦，呢個係加 cos x 啦。sorry， 呢個就係 sin x 啦。跟住乘翻1嘅。跟住呢個就係加翻負 sin x 啦，呢個係0啦。咁佢呢啲 terms 係鏟晒 cancel 晒嘅。咁所以答案係 x cos x。
考試咧，我建議大家可以試下咁做。咁其實咧，咁我可以確保呢題嘅分數可以攞足晒。當然啦，千祈唔好漏呢個 constancy。